咁啊有啲市民附近住嘅市民咧就喺對面晨運咯，而家係唱歌跳舞，咁啊車來車往，幾好靚啊，好精緻，三拼，有蝦餃，有燒賣，有嗰個係水晶餃，另外咧仲有呢個紅米腸。一次過嚟。我揀啊，要芒果啦，都係咁啊，葡萄乾。要堅果啦。哦，堅果。哦，跟住咧。冇啦。堅果味。一個夠。各位觀眾大家好，咁啊又翻到嚟廣州嘅影片啦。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廣州市鬧市中間一個最靚嘅地方，一個園林式嘅地方就係麓湖啦。咁啊佢咧係俾白雲山啦同埋環市路包圍住嘅。如果各位翻到嚟廣州遊玩，咁啊你又時間比較充裕嘅話，又想行啲唔好睇咁多高樓大廈啦嘅話咧，其實最佳嘅方案就係入嚟麓湖呢度行。咁啊嚟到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好知名嘅餐廳，就叫鹿鳴酒家。咁啊，同呢度我都有段故噶啦嚇。因為我喺度住咗30年啊，入過嚟咧都10次8次都有噶啦嚇。以前同同學仔嚟郊遊啦嚇。哦 ，hello！ 撞到我哋隔離屋嗰兩位喺度散步啦，咁啊講明咧喺我哋屋企過嚟有幾方便啊！但係今日咧，我哋選咗一個唔方便嘅方法，就係開車咯嚇咩啊？落行唔到㗎啦嚇！佢哋以前仲帶埋隻狗狗過嚟，不過可能因為狗狗年紀太大啦，可能唔知係去咗九星啊，還是係點嚇？我哋見過幾次，係啊，都行唔到啊！隔離屋嗰隻金毛尋回犬，好多年㗎啦，好大隻啊，年紀好大，好乖，係好乖，唔會吠嘅。咁啊啱先見到佢主人咯。呢度啦，鹿鳴酒家。咁我哋認為啊嚇喺廣州市裏邊咧，我食過即係你係咪好白天鵝嗰啲梗係冇得講㗎啦？蝦餃最好喺呢度。點解咧？因為佢係現包嘅。佢哋係啲員工係好開心㗎，係即係待客之道咧，唔係話我好專業，你唔好阻住我做嘢啊！一切都係以客為先，呢個人覺得好值得讚一個嘅地方嚟嘅。哦，就係呢度啦。哦，8蚊添咋？2點鐘之前咯。我嶺南聽就園林酒家，由細飲到大㗎啦嚇。先頭講啲古仔咧，都只不過係搬咗嚟之後嘅故事啫。咁啊講下呢度先。嗱，師傅咧就係現場咁樣整蝦餃嘅，佢哋喺度砌緊蝦餃皮，好好食啊啲嘅蝦餃。呢度仲有戶外，我想坐戶外啊。戶外咯。有趁住而家天氣好嘛。哦，咁啊啱先問咗阿姐姐啦，佢都唔知姐姐妹妹嚟嘅嚇。外邊仲搞緊衞生，咁啊可以坐翻室內。呢度咧就係師傅現場整緊蝦餃。現場整嘅先至有汁㗎。我同呢度有好多古仔啊！細個嘅時候咧，即係早幾日啊，你哋睇緊香港嗰集影片咧，見到嗰啲表弟啊、表姐嗰啲咧，咁啊又嚟過呢度飲茶。嗰陣咧嚟得呢度飲茶咧係一個比較高檔嘅選擇嚟㗎。唔係因為佢消費高檔，而係咧會望到個湖，同埋當時我講當時啊，攞位都不容易㗎。係啊，呢度未開門啊，8點半。以前咧喺湖咧仲可以蛙艇仔過去嘅，就唔係我哋蛙嘅，係嗰啲有個叔叔喺度，唔知5毫子定1毫咁樣就過對面江嘅。咁啊當時咧即係大個咗，阿爸阿媽咧就俾玩啦，就叫我咧堂大佬開住啲細啊咁啊玩一次咁樣樣。繼續講古仔。我記得我讀緊中專嘅時候咧，差唔多畢業啦。咁因為中專嘅時候咧，有好多同學啊都係嚟自外地嘅。咁咧就因為我哋班有位老師，佢係廣州人嚟，佢喺呢度附近住嘅啫。咁啊好中意遊山玩水嘅。咁佢就話臨畢業啦，大家都咁大個啦，帶大家去廣州行下啦。咁去邊度咧？就嚟麓湖。咁啊，我仲記得當時咧，因為我哋當時唔係全班同學都嚟晒嘅，有部分嚟，有部分唔嚟，因為係自發性嘅啫，差唔多畢業嘅旅行啊。
咁啊帶我哋隊嗰個老師咧，佢個叫烏老師，佢好中意周圍遊山玩水嘅。咁就係我唔會用不幸嚟形容啊嚇。我覺得如果真係要發生嘅咧，係咁樣發生會最好嘅。喺早幾日我仲喺香港拍攝緊影片嘅時候咧，就傳來咗，我亦都唔會叫噩耗。嗰位老師咧喺西藏遊玩緊嘅時候咧，因為高原反應過身。好多呢啲嘅。係啦。千祈唔好去西藏。係啦，咁但係咧，對於阿烏老師嚟講咧，就我話我唔會用不幸嚟形容，就係佢係好中意旅行嘅一個人嚟嘅。咁佢就喺嗰度就走咗啦，亦都喺嗰度火化咁咯。咁啊，烏老師咧係一個好貪玩嘅人嘅。我記得佢以前咧同我哋上路，佢係語文老師嚟㗎，教文科嘅。咁我哋同學仔都好中意同佢溝通嘅。咁我最記得咧嗰陣仲未有一個地方叫三清山係好多人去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同我哋講三清山，我哋梗係唔知係哇有幾好玩㗎啦。咁當然我都唔會去啊，唔好意思。咁啊呢啲就係我哋對阿烏老師嘅回憶咯。咁啊恰巧地阿烏老師其實都係住喺呢度附近嘅嘢。我仲記得當時咧我哋成班同學仔嚟到呢度做緊，嗰陣應該係96年左右啦。咁啊我爸爸有個老友啊，其實我哋都識嘅，因為姓羅嘅一個叔叔咧。咁啊，我最記得當時咧，佢講啊，即係我哋嚟呢度旅行嘅時候咧，96年啊嚇，收到個消息就係呢位姓羅嘅叔叔咧中風，但係咧因為調養得好，到依家咧，阿羅叔叔咧仲周圍自己去坐巴士都仲夠膽啊！真係咧，反而阿烏老師就走咗，真係人生百態。所以最緊要咧。烏老師就係我哋嘅格言，就係及時行樂，最緊要玩得開心啊！如果唔係嘅話咧，一切都係冇意義嘅。咁佢喺西藏喺佢遊玩嘅地方咁樣都，我覺得唔可以用遺憾嚟形容咯。咁呢個咧就係我同麓湖嘅，即係嚟到呢度咧係勾起咗好多回憶。包括以前細個嘅時候帶住堂細佬點樣去坐艇，阿嬸即係堂細佬個阿媽睇住個細啊咁樣，好開心啊！咁啊坐艇唔知1號定5號咁啊過對面啦，到而家成咗家啦。老婆咧，因為老婆以前住就唔會住呢邊噶嘛，有好長一段時間咧，佢都會嚟呢度跑下步咧，就好似先頭我哋遇到嗰兩位咁啊，即係隔離屋嗰兩位咁，好開心。有得咁靚嘅環境咧，所以其實佢呢度價錢唔係話嗰啲五折茶樓咁平。首先要講清楚，第一佢係會有服務費嘅，第二佢係茶位都已經要講緊收緊15蚊㗎啦嚇。咁呢度唔係食平價嘢嘅，譬如話蘿蔔糕呢啲咧25，火腿炒麵係32，咁蝦餃係必食嘅，糖沙翁據說都唔錯，咁啊亦都可以，我覺得應該可以試個艇仔粥咯。哇！仲有鹿肉粥啊，係啊，呢度叫麓湖啊嘛。據說以前係真係有鹿嘅，咁啊腸粉啦，仲有竹笙腸啊、排骨、手工河粉、三文魚撻就不必啦。你嗰度點啊？你點咧？係。咁啊，至於蝦餃仲有鹹煎餅、油炸鬼，咁啊基本上都係我哋廣東飲茶必食嘅一啲點心㗎啦。百香果鳳爪呢個有趣，都幾多選擇㗎嗱。蝦餃39，其實相比之下又唔算話太離譜啊。乾蒸39，呢啲就飲茶必備嘅都係39咯。講得咁好啦，即係要講下交通路線先。嚟到呢度嘅交通路線咧就好複雜嘅。應該係有巴士入嘅。應該係63號巴士，但我就唔推薦大家咁做嘅，即係你都唔知去到邊度落。最好嘅方案就梗係打車入嚟，你坐地鐵去到外邊，譬如話小北啊，就算喺北京路打車過嚟都唔會好麻煩嘅咋嚇，唔會話兜好遠啊，要使好多錢嘅。因為我哋喺中山五路公交車站，即係北京路啦，中山五路就係北京路啊，大家記住。嚟到呢度，如果你係要坐巴士嘅話咧，要44分鐘。咁啊行已經佔咗15分鐘啦，你仲要行過文德路上車，咁其實唔係一個好明智嘅方案嚟嘅，係咪？大多數無論你揀邊個方案，點樣搭配都要40分鐘。咁如果係打車嘅話咧，
就快得多啦，大概係15分鐘到，咁啊就會嚟得到㗎啦。而且咧價錢亦都唔會係太昂貴。如果喺中山五路開車過嚟咧，包埋塞車嗱，東風路有塞車各種啦，東濠涌高架塞車，也就係18分鐘嘅啫。呢度咧另外有一點要注意嘅就係佢開門係唔會太早，唔似話嗰啲五節茶樓啊5點半啊開工啊6點開工就唔係嘅，佢哋係8點半先開工嘅。咁所以今朝咧我哋嚟嘅時候咧特登就晏啲，誰不知一晏啲咧就遇上早高峰，超級大塞車，一條行路快過開車嘅路嘅，塞咗好耐好耐。呢度咧環境係極好嘅，就坐喺個湖邊。曾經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咧，即係我講佢仲係平價茶樓嘅時候咧，個湖面係勁污糟嘅。咁後來即係改造過城市發展啦，咁搞到好靚嘅。咁啊有啲市民附近住嘅市民咧就喺對面晨運咯，而家係唱歌跳舞，咁啊車來車往幾好啊！咁麓湖鹿鳴酒家咧，對於廣州至少我呢一輩人嚟講咧，充滿回憶，即係睇住佢由以前可能係會比較大眾化嘅餐廳，做到而家相對比較高端。咁但係咧最難得嘅係仲保持得到落嚟嚇，即係 keep 得到落嚟。以前咧即係嗰個年代好正常嘅，因為冇咁多先進科技去俾你掃碼落單啊，又或者係吸印啊咁。佢最初咧佢係認一隻碟啊，譬如話推車仔行過咁，你就攞一路，跟住咧當時我講啊嗰啲人好唔文明嘅，就將個碟飛落個湖嗰度。荔灣湖都係咁噶啦嚇，咁啊麓湖呢度都係喺廣州有得喺一個咁靚環境嚇飲茶嘅咧。屈指可數啦，大概5個地方到嘅可以數得出嘅就係呢度算一個啦，白雲山算一個啦。我哋之前去嗰個荔灣湖公園算一個啦，即係荔灣湖周邊嗰啲都全部計晒同一個啦嚇。仲有邊個啊？差唔多㗎啦，已經數得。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點咗3款點心。第一個係呢個拼盤，幾靚啊，好精緻，3拼。有蝦餃，有燒賣，有嗰個係水晶餃。另外咧，仲有呢個紅米腸。一次過嚟哇！個粥定係乜嘢？腸粉啊，豬腸粉。跟住就到呢個牛腩豬腸粉啦。豬煲係咪牛腩？係啊。係啊，牛腩豬煲。牛腩豬腸粉可唔可以擺後少少食咧？一陣先食好熱。先食呢個先。先食個蝦餃。先食個最期待嘅蝦餃先。手工做咧就真嘅因為睇住個師傅就喺門口嗰度猜嘅。冇嘅，好少嘅手工整。梗係得啦，個粒蝦超緊實啦。好大嘅蝦。果然都係呢度好食蝦餃。係啊。係啊。爆汁㗎嘛。而家出邊嗰啲蝦餃好少話有汁。上一次咧就欣賞到個爆汁，今次咧就欣賞到係麻油香，同埋咧嗰個蝦咧好彈牙。新鮮蝦。橫嘅又有嗰啲筍，幾好啊！接過嚟試下呢個咧。好正。呢個係有隻大蝦喺上邊嘅燒賣。呢個係拼盤嚟嘅，6粒點心3款，2個人揀呢啲好啊。如果1個人咧，就要1籠蝦餃，都唔錯。呢個燒賣又係，我對燒賣要求好高。我其實基本上出去飲茶唔係好中意燒賣，好怕佢裏邊嗰啲肉咧唔知搭配啲咩嘢落去。呢個睇得到冇問題。唔會咬下有個肉筋啊嗰啲咧，好煩嘅。有少少食得到去番禺賓館嗰個燒賣嗰種味道。環境好，又有咁樣嘅服務係。如果大家係真係要坐地鐵嘅話，就小北路地鐵站。如果各位係真係想喺小北地鐵站行過嚟咧，咁啊根據呢條路線咧，你只需要行
30分鐘就到，應該係 C 出口會方便啲嘅。我呢啲係豉油嚟嘅。跟住咧就跟住呢個鹿景路一路行一路行一路行，咁啊用翻高德地圖啦嚇，我建議係乜兜過呢條路仔，沿路咧都係有好多風景睇得到噶啦，啊一路嚟咁啊嚟到咧鹿鳴酒家，就係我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咁好嘅環境行下又冇所謂嘅，尤其而家啲天氣，跟住打鐵趁熱食埋呢個，呢個叫咩？香西餃，應該咁叫啊。邊個好食啊？呢個都好食啊！點解推薦大家喺小北路地鐵站行入嚟咧？重點唔係行入嚟嗰段，如果可以嘅話咧，你行翻出去，行出去咧又會經過我哋上次經常講嗰個新疆美食街，嗰度咧就多好嘢食。咁你如果真係食唔落，你打包帶翻去酒店食咯，又或者一串牛羊肉串應該食得到吧嚇？我食埋呢個先。要有咁嘅環境嘅咋。以前我細個嗰一輩，因為始終嗰陣冇而家咁好條件啊。簡單啲嚟講，就嗰陣窮啲。好多時候咧，廣州人咧係好務實嘅。當時啊，就係覺得食去餐廳咧，裝修千祈唔好唔好，唔好食裝修啊！嗰啲錢咧攞晒鋪地氈唔值嘅。但係慢慢咧，就到呢10年8年咧，就最緊要環境好。咁唔係話變到而家唔務實，而係有咁大個頭就戴咁大頂帽。嗰陣真係窮啊嘛，咁但係都要食㗎嘛。咁啊，梗係食下啲大排檔啊，嗰啲比較環境冇咁好嘅餐廳啦。到依家啦，條件好咗啦，該食嘅也食過啦。啊，山珍海味什麼都掂過啦。啊，唔係講我哋講廣東人、廣州人。咁梗係環境先至係最緊要嘅。餐廳又做得到物有所值，咁咪得啦，係咪？飲杯靚茶3嗰嚿。夠啊，唔使點呢個拼盤好啊，唔使點一籠，淨係獨沽一味咁樣好啊，呢個選擇。接落嚟到呢個紅米腸，試下個紅米腸，睇下佢哋啲紅米腸得唔得？中間應該都係有個大蝦嘅，6粒，但係佢落咗豉油先，會唔會搞到件事錯晒咧？唔知。曾經有一段時間又係好中意食紅米腸嘅，而家咧就覺得佢油炸呢件嘢太油膩咯，好油膩嘅。唔知呢度會唔會啊？而家周街都係。嗱，你話唔油啊呃你嘅，咁但係都好克制啦。我佢呢度係冇花生醬。但係比較話油少少就冇配花生醬。不過咧，個蝦就真係冇乜可以挑剔嘅地方，好靚佢嘅蝦，都係大集團嚟㗎，嶺南集團㗎呢度係。即係白天鵝咁。啊，白天鵝好似係另外一個集團嚟嘅，不過即係都係國企啊嚇。廣賓就係嶺南集團，我記得係花園酒店都係嶺南集團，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因為嗰陣公司幫佢哋買過月餅啊，要向佢哋採購月餅。咁嘅真醬嗱，我食完2粒啊，暫時都唔覺得話好油膩，頂唔順嗰種感覺幾好，而且佢冇用花生醬，呢個減法好大膽，但係咧達到咗效果就唔油膩。我油膩咁咪飲杯茶咪得啦，係。到豬腸粉啊，我最期待嘅呢個豬腸粉啦嚇。佢會唔會好油咧？油都正常噶啦，冇啲油唔通生遮咩？講你都唔信啦，合理。表面唔算多嗰啲燶嘅痕跡，但係個蘿蔔咧，肉眼睇得出係好腍嘅炆到。蘿蔔好食。蘿蔔炆到好好，其他我唔知。豬腸粉夾起身都係正常嘅手感啦，有少少遮過嘅嗱，呢度睇到有少少燶。廣東辣呢啲。廣東辣係嘛？唔係湖南辣。湖南辣真係嚇死人。湖南辣就不得了啦，仲喺度懷緬緊個湖南辣。唔係搞我，好在我食咗一次。咁如果翻到嚟廣州，即係廣州所謂改良咗湖南菜，食唔食得到咧？又食到啊！又反而食到啦。個腸粉冇問題，係我哋平時
遇到比較好嗰啲腸粉嚟嘅嚇。咁咧喺廣州咧呢一種咧就叫豬腸粉，即係每個地方都唔同做法嘅。譬如話你有啲地方咧，阿爸咧係要叫阿叔嘅，咁你冇理由真係阿叔嚟噶嘛，係咪先？講咗有冇人信啊？咁喺廣州咧呢啲咧就叫豬腸粉嗱，一碌碌碌住嘅。如果喺馬來西亞咧又唔係叫豬腸粉嘅喎，馬來西亞豬腸粉咧真係有豬腸嘅，廣州豬腸粉係冇豬腸嘅。我食過都同你食過一次啦。梗唔係一模一樣。一模一樣嘅咩？係啊。咁啊記錯啦。馬拉人唔係當地華人啊，唔係馬拉人。當地華人仲教育我哋。介紹我哋。咁好正常嘅。粉就係呢啲啦，跟住我哋都係叫豬腸粉。咁樣嘅，好似一碌豬腸咁嘅嚇。嗱，佢唔係嗰啲好容易打得開嗰種。我諗嚟諗去。呢個係相對多啲油咧，飽肚咁樣有主食，啱啊！而家咁樣叫。咁咧雖然係瘦，但係唔係嗰種，即係肯定都係雪藏嘅，你睇得出㗎。佢知道咁四四方方，但係都唔係話冇牛肉味嗰種啦，同埋炆得幾好嘅都入到味。呢個真係想試。個蘿蔔冇渣，好腍，嗰啲腩汁嗰啲味入晒落去，但係又有少少蘿蔔嗰啲苦澀味，正。再配埋咁樣嘅環境，飲啖茶幾好啊！依家咧飲咗好多茶，個肚飽晒啦。咁啊，最終埋單係161蚊7毫嘅。咁啊，用翻呢個 WeChat Pay 就170蚊港紙咯，都幾方便嘅，好方便嘅。嚟翻嚟內地消費嘅話，呢啲全部都用得到。呢度咧，如果同小朋友嚟嘅，仲可以上下植物課添。講解下點解嗰棵樹會喺啲水上邊生出嚟嘅咧？咁啊，事前梗係要做好功課啦。係室內嘅話咧，亦都可以坐呢度。咁但係咧，當然你係要聽翻姐姐安排位置啦嚇。仲有海鮮食喎。落嚟咧，因為都仲有10零分鐘先到停車結束時間，咁我哋咧就周圍行下，喺公園呢度漫步完之後啦，咁就再過去新疆街嗰度啊，買啲牛肉、羊肉嗰啲咯。因為而家天氣凍啦，其實我哋今日嚟呢度咧2個原因，其實應該講係一個原因就係天氣凍。咁天氣凍咧就可以過嚟碌湖飲茶。同埋去買羊肉嘅，哇，好飽啊！食到。呢度仲可以睇到阿師傅喺度包緊咯，真係現包嘅。佢梗唔係一單就包一隻啦，包定一堆咁樣喺度咁嘅。呢啲係真嘅，唔係模型嚟。唔係模型嚟㗎。係啊。咁勁。真嘅。哇，似係喎。係。開啦而家開放啦，係嘛？哦，好多㗎，唔需要擔心話冇戶外部分啦，完全唔需要。呢度戶外其實都好多嘢食喎，幾精緻喎，始終都係大集團啊嚇。呢度就有寫住時間嘅，朝頭早。嗱，蒸蘑骨、濕魚都係48蚊。我睇唔明咩意思。咩嘢啊？午市飯市。10點。呢個時間。10月飯，10月8號到10月30號，2024。哦，明啦明啦，即係會換嗰個優惠菜單。係啊，明啦。咁啊，同埋仲有嗱，呢個就係營業時間啦，8點半到2點就係早茶市咯。飽又可以喺呢度跑下步啊，行下咁樣。我哋去行下條橋，輕輕行一行就去攞翻車嘅。咁啊，同好多附近住嘅居民一樣啦，都係會喺呢度行下嘅。呢個係依好似咁熟口面嘅，係咪住我哋樓下嘅咧？應該係有嘅。點會叫鹿？我仲好記得咧，先頭我所講嗰位烏老師咧，我哋班同學就喺度同佢影張相嘅，就係呢度有隻鹿啦。當時咧，我仲記得我哋阿烏老師帶我哋嚟咧，就喺呢隻鹿度影咗張相，物是人非。
有好多地方可以行㗎，我哋今日就唔一一去行過晒佢啦。因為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我都行過㗎啦嚇。聚芳園喺呢度一路行過去，係相對會比較值得行嘅。係一個公園嚟嘅。咁啊，仲有星海園亦都係，咁啊兩個方向啦。但係如果你話想懶啲，就喺度過翻湖嘅另外一邊咧，可以行呢個九曲橋。咁顧名思義，九曲橋咁啊，梗係9個曲㗎啦。另外，原來麓湖都係有得爬艇仔嘅，可惜架無人機擺咗喺領克嗰部車嗰度，冇辦法。如果唔係咧，放個無人機應該會更靚㗎。上個塔睇咩啊？嗰度啊，嗰個塔係可以上去。哦，你上過去啦咩？芳園啊，係聚芳園上邊啊嘛。我哋上次啱啱上到頂，我上過去一次，上邊好大風嘅，就已經話關門啦。成個環市路睇得晒嘅，好靚嗰個塔，大家有機會一定要上去睇下。但係好早收工㗎咯。嗰個艇仔喺度，佢冇綁實定係點咧？喺度飄下飄下，有冇綁實啊？唔得，冇綁唔得㗎。有拋咗錨。可能係有繩楞住㗎嘛。有條繩楞住係好有詩意咁喎。以前咧，我仲會踢波嘅時候咧，有幾位波友，其實佢哋都係住喺呢度附近㗎。咁啊，一個叫阿明，一個叫阿郭 Sir。郭 Sir 咧就係教書老師嚟嘅。咁啊，郭 Sir 咧就經常會嚟呢度跑步㗎。咁佢因為當時咧，我哋踢波咧就為咗減肥嘅啫，即係一來有嗰時人又 fit 啲啦。咁但係郭 Sir 咧踢咗好多年波都減唔到肥，唯獨一樣咧就跑步瘦到係好離譜嘅。佢而家同嗰陣比，佢得翻個頭都好搞笑。所以咧，麓湖對於我哋住喺附近環市路嘅人嚟講咧，甚至乎輻射再遠啲，對於廣州人嚟講咧，都係有好多情懷、好多古仔嘅。正前方咧就係63層啦，咁63層後邊咧其實就係我屋企嚟嘅咯，比較啱好擋住咗嘅，所以咧喺我哋屋企過嚟其實唔係好遠。咁啊呢個方向就過翻去廣州火車站個方向，因為我哋會見到嗰兩座舊嘅電視塔都喺呢度。以前咧仲係分廣州電視台同埋廣東電視台，即係省堂時代嘅時候咧，一人要有一座電視塔嘅。反射唔知睇唔睇到，下邊有好多魚嘅，因為廣州係唔會結冰㗎嘛，嗰啲湖。咁啊，我哋唔慢慢行啊嚇，因為架車差唔多到時間。不過如果我冇記錯，佢停車費都唔係好貴嘅，10蚊1小時。但係就早早地，我哋而家過去新疆街嗰度買菜，因為呢個時間咧係唔會太多人嘅。大家有機會一定要翻嚟麓湖呢度行下。咁啊，如果你行晒成個麓湖慢慢行，因為其實唔難認嘅條路。夠你半日㗎啦話。半日㗎啦，係啊，足夠半日㗎。半日啦。係。嗱，你食餐飯嗱，我哋你可以唔食嘅啫，你可以帶嘢嚟呢度食啊。咁你唔好掉落個湖就得㗎啦。咁啊係，如果咧你係好容易就上到嚟廣州，咁啊食唔食啊？你喜歡嘅就梗係未必食啦。但係如果你係遊客嘅咧，我強烈建議大家真係去試一試。仲有件事情同大家講下，就係社交媒體咧真係好強大嘅，即係我其實呢一點咧，我係要彈下廣州疾控嘅，因為真係做得太足啦。佢話咧廣州嗰啲登革熱好嚴重，嚴咩種？你睇下我生啱啱咁就走去，係咪先？有登革熱嘅人有冇聽過？係有一個咁大把，而且嗰個唔係廣東人嚟嘅，一個咁大把。咁啊，其實係唔嚴重啊，一啲都唔嚴重，大家放心。只要你係南方人嘅話，你睇得呢個頻道應該都冇問題嘅嚇。我哋而家咧就食飽飽啦，咁啊揸車去新疆路嗰度買羊肉咯。咁啊嗰度停車比較麻煩嘅，唔知點啊。
到時去到再講啦。呢度就係麓湖裏邊嘅環境啦，係好舒服嘅。但係嚟咧就一係就行路咯，一係就打車咯。我睇你喜歡邊樣。我覺得如果係夏天好炎熱到好離譜嗰陣咧，就打車啦。如果係而家咁嘅天氣咧，強烈建議大家就係揸車過嚟，行路過嚟咁就得㗎啦。踩部單車係又得，有一部共享單車。我知道咧，共享單車大家應該都有掃得到嘅。咧好似前面個靚女咁就得㗎啦。一路喺度吹住啲風咁樣，好舒服嘅。呢度應該就入去嗰個咩園啊？醉芳園，醉芳園就係有嘢食嘅，有餐廳嘅裏邊。哦，就係阿萬。哦，都差唔多。萬慶良嗰度啊。係嘛？嗱，仲有呢度啊，唔記得講啊，上邊呢啲啊。哦，雲道。一路行到去。而家呢個天氣最好。紀念堂都得。到去越秀公園㗎呢啲雲道。紀念堂都得㗎。好長㗎，圍住廣州最靚嗰啲地方嚟行嘅。嗯。最舒服啊！唔係夏天會好啲咯，夏天就辛苦啲，神下運啊！唔使買餸啊，唔去買餸，要去買餸就行一陣去買餸咁咯。呢度就有間酒店，以前係攞嚟隔離嘅。係嘛？即係依家咧？賓館酒店嚟㗎。呢度酒店你唔知咩？唔知。呢度啊，以前啊，疫情嗰時啊。哦。因為佢呢度嘅環境啊靚啊，再呢度又可以食飯嘅呢個位置，咁啊梗係冇鹿鳴咁靚咯。咁梗係啦。呢度叫半山酒店啊。係嘛？梗係鹿鳴多。係。如果你話係啊，鹿鳴好啲，即係多啲情懷啦。喺呢啲地方揸車係要慢，係不能夠急嘅咋。你睇下人哋阿叔叔自己開住個輪椅，你開得快又唔掂噶嘛，係咪先？冇得快。因為條路又窄啊，對頭車又咁樣使少少過嚟，係咪？嗱，如果行路啊，由呢度過去㗎啦，要我哋即係由呢個公園就穿翻出去㗎啦。行路就喺呢個位出去。如果開車咧，就由呢度落去，就去到小北嗰邊。由依度啊過去啊！如果你由依度落去咧，就係小北。哦，你而家行翻依邊啊？唔行依度啊？導航教行呢度嘅。是但咯。係啊。即係地鐵站就係行呢度啦。係地鐵站就行呢度啦。有啲人會喺依個湖都會迷失路。我都會。我第一次啊，初時啊，都哇行嘅未行得出去嘅咁樣。其實就一路圍住個湖邊咁行啫嘛。以前啊，佢冇呢啲綠色呢啲隔離帶啊。隔離帶。即係而家好啲啦。即係而家啲人啊行咗入邊咯。嗱，出翻麓湖嘅啦，咁就啱啱圍住一圈。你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反正你行完一圈要2個鐘。踩單車好啲嘅，踩單車1粒鐘到啦可能。嗱咁啊出翻嚟麓湖啦，啱個鹿鳴酒家就係喺個湖嘅中央。打車可能由地鐵站去到3公里度啦，唔貴啊。咁你3公里咁10零蚊到咁上下咯，應該。我講係喺北京路打過嚟，都係10零蚊啫。哦，咁啊。係啦。如果你喺小北打過嚟仲快，可能都唔使10蚊到啫。嗱，咁啊，你出翻嚟大路噶啦。車站就喺呢個位置，最近嘅車站就係呢一度應該係，因為鹿鳴酒家係冇車站。跟住咧呢度係起緊地鐵啊，啱出翻嚟呢個位置就。咁如果你話以後坐地鐵，最近地鐵站可能就喺呢度咯。佢嘅下一個站應該就係白雲山嘅。呢度係麓湖公園站。呢個係幾多號線啊？我真係唔知。唔知。呢度一段歷史。係啊。哦，12號線啊。以後呢度係一個地鐵站。12號線咯，麓湖公園站。
有啲藝術細胞，嗰度有一個藝術博物館，因為呢度好近嗰個咩雕塑公園嘅。其實廣州慢慢玩，你可以揾到好多地方玩。呢度就係藝術博覽中心，藝博啊。出去就已經係環市路啦，咁行翻呢條路，呢度一過天橋就係嗰個小北路地鐵站。咁我哋行過嚟呢一邊咧就係寶漢直街，即係我哋叫佢新疆街咯。終於咧，我哋又嚟到呢度，咁呢度咧就勁啦！呢度咧附近咧就好多非洲商人嘅，咁樣我哋咧就嚟呢度賣新疆菜嘅。一嚟到呢度咧，你係會見到好多非洲商人，所以點解上次咧我哋去到寶漢直街咧係會見到咁多佢哋非裔商人咧係有原因嘅。咁啊嗰邊咧佢哋吃喝玩樂嘅地方，呢度咧就揾食嘅地方。呢邊咧就已經係小北路嚟㗎啦。咁啊因為交易會各種原因，咁啊呢度有更多啦，係嘛？過馬路先。呢度仲係條河涌㗎啦，整到咁靚。疫情之前整咗大量時間㗎啦。咁當時係封住嚟整㗎。我之前咪話個波友，佢喺呢度附近住嘅，佢都話好煩啊！整路嘅時候大塞車，各種。而家整到好靚。大家睇下對面，咁啊有個巴士76號車。大家如果真係要坐巴士嘅話咧，喺龍港水地鐵站就可以坐嗰部車㗎啦。咁但係我強烈唔建議大家咁做嘅。意思係去鹿鳴嗰度飲茶係可以坐嗰個巴士，又或者有一部應該叫63號都得嘅，同埋仲有一部245。不過咧落咗車都係要行好耐，強烈建議大家一係你就徹底喺地鐵站行入去，因為咧我講我自己嘅，我試過坐巴士去樂園咧，即係東南西北都揾唔到喺邊嘅。哦，即係呢度250蚊可以有單間房。你意思係平定貴咧？一房一廳700到1300。梗係平啦，如果唔係3房1廳。廣州啊，因為呢啲話都唔係我哋講㗎，係啲外省人講㗎。係咯。咧除咗本地人生活以外咧，其實都正如先頭所講啦，仲有好多非裔人士嚟到做工人。佢哋唔係淨係喺度過客啊，佢係真係會喺度住好耐啊。呢度好似可以過得到去，係啊，呢度過得到去。有電動自行車賣添，呢啲應該係全新嘅，都要3000幾蚊啊！房喎嗬，280蚊都有啊！280蚊都有，呢啲係短租㗎係嘛？唔係，係長租，因為呢度其實都有城中村啊嗰啲㗎嘛。呢啲咪村嚟㗎咯。呢度寶漢。呢度咧係市中心嚟㗎，你行過去地鐵站好快啫喎。真係電雞都唔使開嗰種啊，快到。2個站去北京路就係咁啦。行去北京路都得㗎，係如果你願意嘅話，即係坐地鐵都唔想坐嗰種，坐巴士也好。坐地鐵又好，各種都好方便。反而坐地鐵冇咁方便啊！係啊，坐地鐵仲要去到火車站再轉2號線咯。呢度咧就好多貨運啊！上次嚟嘅時候咧，都仲話未完全開放啊，佢仲有啲商人未翻到嚟，仲辦緊簽證，而家就開放晒啦。大家睇下先頭嗰條路，幾鬼多非裔商人，附近停車係不是那麼容易。出口去土耳其嗰啲產品，包廣州過去嘅。個老細話全部都係旅遊好平時順便咯。城市部喺度咁咯，不過全部都要。呢度咧就係非裔商人啦為主嘅外國商人喺呢度採購，咁啊翻去佢老家，咁啊都有啲中東㗎，係啊，所以咧呢度嗰啲回民嗰啲菜啊，即係穆斯林啊，應該點形容啊？回教嗰啲菜咧係清真菜，係冇錯啦，清真菜係好多好好嘅選擇，就係咁解啦。呢咪就係先頭所講話租屋嗰啲地方，喺呢啲地方住咯，就係商鋪或者佢哋採購嘅地方。啲往前行轉右就係佢哋食嘢嘅地方。咁佢哋喺度嚟都始終都係離鄉背井啊嘛。有非洲菜。係，仲有非洲菜啊！我仲記得咧，好耐之前啊，
廣州足球仲好鼎盛嘅時候咧，咁啊廣州富力隊啊引進咗一位尼日利亞好出名嘅球星，叫咩名？唔好意思，我唔記得咗啦嚇。哇！當時喺越秀山呢度過越秀山又好近㗎，幾多佢哋嗰啲老鄉，即係尼日利亞人啊，去捧場啊，好熱鬧，好熱鬧㗎。咁啊，即係而家就即係唔晒啦嚇。但商人非裔商人就仲喺度喎，但係咧球隊啊嗰啲就已經冇晒㗎啦。喺鏡頭正前方一路行出咧，其實就係小北路地鐵站，應該係 A 出口嚟嘅。呢度咧就係我哋成日所講啊非洲街嗰度啦，咁好多好嘢食㗎啦。我哋都淨係為咗拍攝，應該係第5次嚟呢度嘅，我唔記得有冇記錯嚇。好多非洲人啊！上次我哋係咪就喺呢度食啊？定係隔離嗰檔啊？哦，好香啲羊肉啊嗱，運貨過嚟啦，哦，上次就喺呢度，哦，今次仲多咗嗰啲一盅盅嗰啲湯啊！老細喺度整緊手抓飯啊，好香啊，好吸引嘅。而家11點啦，開始有得食啦。哦，買份翻去食下，唔買啦，食唔到啦，係啊。老細喺度烤緊狼，嗰啲大包啊，咁我哋其實就嚟買啲羊肉就走㗎咯。週六晚上比咧，咁而家就梗係冇咁熱鬧㗎啦嚇。週六週日晚上咧，呢度就好熱鬧㗎。即使係本地嘅食客咧，都會過嚟呢度找尋美食㗎。咁啊，而家朝頭早梗係大家瞓得晏啲啦。不過都11點鐘啦。我買羊肉啊，呢個第一個選擇。我哋通常都會揀翻前邊嗰間。咁但係其實每一間都可以入去揾下揾唔揾到你嘅心頭好咯。上就係多啲遊客多啲嘅本地嘅遊客啊，外地嘅遊客啊，其實亦真係喺我諗喺國內啊揾到咁正宗又咁有風味嘅地方咧不多。買羊肉，你話事啦。我唔知啊，羊定牛應該羊肉嚟嘅。係咯。牛肉深色啲㗎嘛。咧呢度係一條村嚟嘅，城中村啊。除咗附近咧，除咗寶漢直街呢度以外咧，仲有幾個標誌性嘅建築物，譬如電台啦、廣州電台啦，就喺呢度隔離嘅啫。又或者係佢哋都會喺度開咪嘅，又或者再前少少以前，廣州電視台都好似喺呢度嘅嚇。咁仲有就當然係呢度新疆美食啦嚇，烤包子，你想食咩？葡萄乾烤包子喎，雞髀烤包子都有。即係嗰啲遊客都有啊！嗱，前邊呢兩位咪係咯。以前而家越嚟越多。越嚟越多。以前就好似就係得我哋夠膽嚟。係。即係後期我哋買到拍視頻、拍視頻咁樣。咁多檔裏邊咧，我哋最中意呢一檔嘅，係啊。咁你話夠唔夠新疆正宗？咁你話唔夠啊唔夠啦，但係咧都係新疆人煮嚟嘅咯嚇。呢位先生仲有老婆婆嘅，老婆婆喺度煮你嘅。嗰個老婆婆喺度咧，應該係即係通常老婆婆煮餸都會好似啲監製嘅，佢應該稱之為，即係佢睇下得唔得咁先至俾上菜咯。可能阿嫲啩、阿媽啩，我唔知。上次嗰間定係是但揀間，其實都大同小異嘅啫，係唔會爭好遠嘅。試下嗱呢個啊嗱，呢個係牛嚟喎。呢個牛肉係牛肉，有冇羊？我哋主要買羊唔買牛㗎啦。42羊髀肉，我哋翻去自己村嚟焗咯喎。有羊排，中意食羊肉就嚟呢度，冇得錯㗎啦，係啊。牛肉都仲話可能有得去三水啊嗰啲都仲有得靚。羊肉嘅話，因為你始終都係西北嗰啲羊肉好食㗎嘛，你要食慣嗰啲㗎啦，就喺嗰度運過嚟嘅。都係離開呢一檔嘅，如果冇記錯嘅話。係啦，應該就係呢一檔。要買羊啦，係嘛？我哋係嚟買羊嘅啫。牛屋企仲有咁多羊腩㗎喎。羊排嗰個，嗰嚿好喎。不過我唔識啊，你揀啦。呢個係牛喎。嗰嚿牛肉嚟嘅。你話？
你話事啊，冇咁騷就得噶啦。我嘅要求就係唔好講要求。啊，冇要求我就係呢度咁靚咯，又仲夠膽有要求。呢度呢度。好。这个吗？但係呢度有皮啊嘛，我冇皮。但係因為要俾呢部分。攞刀切都得㗎，把刀幾利。冇咩肉。個老細就呢邊都係機切好啲，咁樣嘅。其實推廣 WeChat Pay 啊，嗱一樣可以用得到嘅，就算係啲小店，收41蚊3毫港幣咯，計翻人民幣37蚊。嗱，老細就喺度切緊啦，喂呢個老細嚟切先，攞嚟烤係咪？所以切咁細嚿。好，係啊。燜啲靚羊肉啊，咁啊可以慢慢行下。我想食個雪糕啫，其實啊，不如食個雪糕啦。咁難得嚟到，手工酸奶好吸引，好酸㗎佢啲酸奶。我平過先頭嗰度，而且我哋每一次都係嚟呢度買嘅。羊肉就差唔多咁嘅價嚇，一樣價。好。係喎。我揀啊，要芒果啦，都係咁啊，葡萄乾。要堅果啦。哦，堅果。哦，跟住咧。冇啦。堅果味。一個夠啦。蚊6毫8港幣啊！呢度好正啊！咁我哋一買後邊又有講粵語嘅人係賣，咁梗係等個老婆食先啦。堅果啊，上邊有啲堅果，gelato咁啊，係嘛？意大利雪糕咁啊。意式雪糕啊！佢好奶㗎，好奶味啊，好濃奶味啊！冇工業味啊！你知咩叫工業味啊？即係唔好話超市一隻雪糕嗰種味。到呢度我哋連續2次都會食㗎啦，連手揸飯都可以唔食，呢個一定要食。同埋買羊肉啦，都係嚟呢度買，即係真係唔同，冇嗰種騷味。我老婆會接受得到啲騷味，我就唔係好得嘅。佢越騷越中意嘅，我咧就騷少少我都唔得嘅嚇。上次喺反而長沙食嗰嚿羊排就好靚嘅，香味冇騷味，抵食啊！嗰個而且仲要抵食添。25蚊羊排飯。係啊，上次嗰個抵食。平過廣州地。哇！好似一路飲緊牛奶咁咯，凍牛奶，但係佢係雪糕嚟，又有堅果。有啲堅果咁嘅。咁啊，7蚊你話？都唔平啊，因為。同埋咧，其實啊，我都知道網上好多説法係話，非洲人嚟到廣州如何如何。其實咧，大家都見到嘅，唔係壞人咧喺邊度，同埋咩人都係會有做到壞人嘅。但係其實咧，佢哋都係嚟想改善自己嘅生活嚟做貿易，而唔係做壞事。做壞事咧，如果佢要做壞事，佢絕對唔會嚟廣州嘅。我都話廣州最大嘅產業係貿易。係啊，如果佢要做壞事，佢絕對唔會選擇嚟廣州嚇，大把地方可以做壞事，壞得更多，賺得更多。佢哋係改善佢嘅生活，係嚟做貿易嚇，係幫自己屋企人或者個族人去揾錢啊，而唔係嚟。至於你話人口嗰種嘢，國家控制嘅啫。係啊，人哋係嚟揾食噶嘛嚇。所以唔存在話佢哋會好亂啊，會點樣樣？至少到而家呢個 moment 冇。好多警察㗎，以前。係啊。而家少曬。而家少咗都冇。以前曾經有一段時間係啊，企喺唔夠膽嚟。企喺地鐵站嗰度啊，有個武警揸住支衝鋒槍，啊冇人敢。而家唔需要，即係包括上邊喺金鷹大廈對面咧，地鐵站出嚟少少嗰度咧，專門有架大嘅武警車停住喺度嘅，都唔需要啦。嗰部武警車停咗喺邊咧？就停咗我哋屋企樓下隔離嗰個派出所嗰度，長期未喐過。係啊，唔需要㗎嘛，係咪？你一來有天眼啦，二來咧，其實佢哋唔係做壞事啊，所以唔存在話需要好擔心啊，點樣啊，係咪？咧真好食㗎，咁啊好食㗎。
大家一齊生活樂也融融幾好嘅。你咪話要識英文先得，但係係啊，呢度可能啲居民會係廣州即係老嗰輩下英文比較高水平嘅一班嚟。嗯。唔出奇啦！你話噏翻兩句大佬，你租屋都你都唔識得噏翻兩句。咁先頭我哋買嘢嘅時候咧，嗰個外國人咧，佢都一齊嚟買，佢都係有講漢語拼漢語嘅。嗰啲普通話啊，嗯漢語啊，嗯叻到係啊，好叻嘅，好準嘅。佢可能識嘅字唔多過我，夠用。咁都好正常啊。但係發音好標準。租屋定係揾貓啫？哦，我以為喺上邊嗰幾隻貓走咗上去樓頂。租屋啊！租屋，租屋好啊。